高天賜議員。主席、司長、醫生、護士同埋啲助理，咁都睇到司長個回覆咧，就有35個普通科嘅醫生就會進入工作啦，但係唔係全部都係去急症啊嘛。咁長久以來咧，其實司長都即係有時間去急症室嗰度睇下，幾緊張。其實佢哋裏邊呢啲人手嗰方面咧係不足，同埋咧即係可以講到魂魄都唔齊。就算你俾啲咩培訓俾佢哋咧，佢哋都冇時間翻屋企休息。咁喺呢度咧，我有3個問題咧，都想了解咧，關於硬件同埋軟件嘅。咁硬件咧，大家都知道咧係不足嘅。咁第一樣嘢咧就係我哋4大一間醫院最緊要咧就係急症啦、ICU 啦、燒傷啦同埋手術室。咁呢4樣嘢咧，究竟我哋而家仁伯爵醫院咧，好贊成講嗱，由尾嗰度咧嗰個所謂手術室咧不足嘅，因為骨科嗰度咧排期咧都好長時間，個個都好努力㗎，醫生又好，護士又好，助理又好，佢哋盡晒㗎啦，已經差唔多叫到好耐已經崩潰㗎啦。但係而家我哋有個新嘅醫院嚟到醫院，可唔可以咧轉介去嗰邊做啲手術咧？即係裏邊咧即係應該有20幾個手術室嘅。咁呢啲可唔可以係骨科第一時間咧去嗰邊咧？如果要等咧，因為等好長時間，佢哋又痛。我哋議員辦事處收唔少嘅求助咧，但係即係都盧局長都知道即係點樣去做，即係但係佢唔可以做啲奇蹟出嚟噶嘛。第二樣嘢咧就係嗰個燒傷嗰度咧，咁嗰啲床位咧係因為你已經根本上都冇噶啦，即係仁伯爵都要褪嗰啲去 ICU， 但係實際上咧佢燒傷我哋係要有喺度嘅。咁而家新嘅醫院咧有幾多個床位係燒傷？第三咧就係 ICU 嗰度啦 ，ICU 嗰度而家都睇到咧，而家有離島醫院咧都會減，但係事實上仁伯爵醫院咧嗰度嗰個牀位咧長久咧好多時咧都係好長時間都要逗留喺入邊咧，都唔知擺幾耐先至可以咧轉介第度或者康復嘅，即係所以某個程度咧都係好緊張，喺硬件嗰度好緊張。咁最後就急症室啊！即係急症室咧，如果司長得閒咧落去睇，真係好辛苦。佢哋人手，尤其是護士，我哋收到最多求助咧，就係啲護士同埋嗰啲助理。跟住其實咧，佢哋翻工嘅手腳都唔會停嘅，係因為好緊張，已經都冇時間講説話嘅。咁呢一方面咧，點樣可以減輕即係人手嗰方面真正咧減輕佢哋個工作咧？唔該。